根據衛生署嘅數字，香港每100個成年人就有3個患有抑鬱症。長者抑鬱症嘅情況就更加嚴重，每10個長者就有1個有抑鬱症狀。79歲嘅施婆婆20幾年前開始發現自己越嚟越冇動力，咩人都唔想見，甚至諗過自殺。曾經咧諗過話跳樓啦，但係我屋企又有窗花，咁啊曾經攞過開螺絲嗰啲螺絲批，想開咗嗰啲螺絲，即係拎開個窗花嚟跳樓啦咁。但係好多螺絲㗎嘛，開得2粒即係已經係冇心機開，掉翻低咁啊，又唔成功咯。咁啊又諗住話跳海啦，咁點跳呢？買張飛去澳門，喺半海嗰度呢，最深海嗰度跳啦咁樣，即係樣樣成日諗都係諗死，想死，乜嘢都唔想噶啦。呢個世界冇我份咁，我而家都唔知喺邊度，都唔屬於邊度咁，一味係想死，喊都冇人知啦。喺個房度一步都唔出門口，一就瞓幾日，一就日夜都瞓唔着，都唔知點咁。做人有咩興趣啫？係咪啊？唔知點算咁樣。呢種咁嘅病咧，真係好攞命㗎。除咗情緒越嚟越低落之外，施婆婆生理方面亦受影響。睇醫生最終確診抑鬱症。咁啊，成日頭痛、頭暈。咁啊，總言之咧，又影響到啲腸胃，有陣時咧就肚瀉，有陣時又便秘。總言之，好多嘢都同常人係唔同嘅，越整係越深，越整係越深。咁但係我都初咧都唔為意，就冇理佢。心一覺得係唔對啦，點解會咁咧？咁就去睇醫生咯。次次去親睇醫生咧，醫生都叫你咁遞隻手俾佢，嗰啲手咁係咁震，係咁震啊！所以醫生咪開得好重嘅鎮靜劑咯。點解抑鬱症患者情緒、生理健康都會受影響嘅呢？由於佢哋腦部入面一啲傳遞物質，例如係血清素、多巴胺、去甲腎上腺素等等分泌失調。呢一啲唔同嘅大腦分泌，各自有唔同嘅功能，掌管住我哋嘅睡眠、食慾、記憶力、集中力等等。當分泌失衡，身體唔同功能都會受到影響。醫學界亦都發現，抑鬱症患者大腦入面掌管記憶嘅海馬體同控制情緒嘅杏仁核呢2個部分結構嘅運作都有改變，相信同抑鬱症成因有莫大關係。譬如新陳代謝啊，或者糖嘅代謝等等都會有所提高嘅。咁我哋咁講啦，譬如一個人佢哋抑鬱症嘅時候，佢哋永遠都係會記得一啲好負面嘅一啲感覺。個原因係乜嘢咧？相信可能同呢個杏仁核有關。咁而喺一啲嘅研究，我哋發現，如果一個抑鬱症嘅患者佢哋嘅情況一路改善嘅話咧，咁呢啲咁樣地方嘅生理上面嘅改變，亦都會恢復正常。嗰種低落係會不由自主咁樣喊嘅，即係甚至乎係自己理性上覺得其實都唔需要咁唔開心，咁但係就會覺得好傷心啊，又或者會成日喊啊。喺大約6年前 ，Carrie 開始出現抑鬱症狀，最初佢冇為意，幾年之間情緒一直反反覆覆，直至舊年佢終於察覺到自己真係有啲唔妥啊！有2個禮拜係完全出唔到個房門口，咁係淨係黐住喺張床度，飯又唔食啊，工又唔返啊咁樣啦，咁就開始覺得個事態係有啲嚴重嘅。其實嗰陣時喺間房度咧，就真係冇嘢會做嘅。第一其實係連電話都唔會特別碌嘅，亦都唔會話特別揾嘢睇嘅，即係真係就咁攤喺度望住個天花板。咁同埋就係當一聽到出面咧屋企人啊，又或者有人行過房門口咧，就會覺得好驚。咁其實唔知驚咩嘅，但係總之就會個情緒好緊張咯，咁就會好驚。
封閉咗自己一段時間之後，Carrie 慢慢嘗試行出間房，但係佢感覺到自己原來唔單止情緒上面，連帶身體都有影響。即係當我以為我係完咗，應該好翻㗎啦，咁我就開始同人接觸翻啦。咁但係有一啲好少嘅事咧，就突然間令到我好刺激、好緊張，又一個情緒好激動，連帶到隻手都會震埋。咁而嗰個震係可能我夜晚就開始震，咁但係我諗住第二朝應該冇事㗎啦。我第二朝早都 keep 住喺度震，咁嗰一下我就覺得會唔會係有一啲唔係淨係情緒咁簡單嘅嘢？咁我就開始就揾醫生去睇咯。因為我成日都會有個比喻，就係其實抑鬱症都係一個病，心臟病都係一個病。你唔會聽到一個心臟病嘅人佢會話好介意人哋知道我心臟病嘅。但係你會聽到抑鬱症嘅人會話我冇啊，又或者我唔係啊，即係佢會好介意接受自己呢個病。但係我想講其實人哋其實真係唔會話覺得你好有問題。咁最主要係你自己唔好覺得自己有問題咯。佢會嘗試叫你你睇開啲啦，你唔好咁樣諗啦。咁又或者佢會覺得邊個都慘過你啦，喺非洲好多人都餓死啦咁樣。但係佢唔明白呢樣嘢唔係我哋主觀去諗嘅一個情緒，而係一個生理上面嘅缺乏咗一啲嘅體內嘅一啲物質而導致到嘅。一句加油，一句你睇開啲啦，對抑鬱症患者嚟講係咪真係冇用嘅呢？其實我唔會評論單一個句子有冇意義，即係譬如好多人會話你唔使同啲病人講話加油㗎啦，因為佢哋自己做唔到㗎啦。但我都會照樣同啲有呢個病嘅朋友講加油。反而係你成個對話前後你中間講啲乜嘢，然之後你最後講呢句加油，又或者係最後講一句睇開啲啦。其實嗰個故事已經唔同㗎啦。